曾子曰：慎終追遠，民德歸厚。終係指父母之喪，遠係指祖先。意思係如果對已故嘅父母同埋祖先能夠依禮恭敬虔誠咁樣追思懷念，不忘根本咁樣風俗民情，就必然趨向順口善良。冇錯，所謂飲水思源、慎終追遠係需要嘅，亦都係一種嘅美德。不過如果要追遠，就唔好只係追一半，切要追源溯始，了解我哋祖先嘅來源，就係嗰位創造生命嘅獨一真神。佢先至係最值得我哋尊崇同埋敬拜嘅。佢係自有永有嘅第一因。佢唔單止創造我哋嘅祖先，更加愛世上所有嘅人。雖然我哋犯罪離開佢，但係佢藉着耶穌基督嚟到救贖我哋。只有重回佢嘅懷抱，我哋先能夠重拾佢所賜嘅美善。